第105頁啊，閻羅王眾讚歎品第8啦。好啦，喺呢個時候你讀俾我聽。爾時鐵圍山內有無量鬼王與天羅天子俱詣忉利來到佛所。所謂惡毒鬼王、多惡鬼王、大僧鬼王、苦鬼王、血苦鬼王、赤苦鬼王、散殃鬼王、飛身鬼王、電光鬼王、狼牙鬼王、千眼鬼王、擔壽鬼王、富石鬼王、主號鬼王、主禍鬼王、主財鬼王、主畜鬼王、主禽鬼王、主獸鬼王、主味鬼王、主產鬼王、主命鬼王、主疾鬼王、主險鬼王、三目鬼王、四目鬼王、五目鬼王、奇利塞王、大奇利塞王、奇利叉王、大奇利叉王、阿耨叉王、大阿耨叉王，如是等大鬼王，各國與8000諸小鬼王，盡居閻浮提，各有所執，各有所主。是諸鬼王與閻羅天子，成佛威神及地藏菩薩摩訶薩力，俱詣忉利在一面南。爾時閻羅天子胡跪合掌白佛言：世尊，我等今者與諸鬼王成佛威神及地藏菩薩摩訶薩力，方得詣此忉利大會，亦是我等獲善利故。我今有小儀事，敢問世尊，唯願世尊慈悲宣說。佛告閻羅天子：賜予所問，吾為汝說。是時閻羅天子瞻禮世尊，及回視地藏菩薩而白佛言：世尊，我觀地藏菩薩在六道中8000方便而度罪苦眾生，不辭疲倦。是大菩薩有如是不可思議神通之事，言諸眾生獲脫罪報，未久之間又墮惡道。世尊，是地藏菩薩既有如是不可思議神力，云何眾生而不依止善道，永取解脫？唯願世尊為我解說。等等啊！我哋常常都有個爭議性嘅，就話人間有冇鬼？嗱，呢一品就有介紹啦。人間有冇鬼啊？如果根據呢個佛經同你講，有冇啊？有啊！但係你唔好以為人死咗之後就即刻變鬼喎，唔係咁嘅意思喎。人死咗之後，通常呢有6個渠道呢去嘅，就睇下我哋生前所作所為，而去決定呢個人死咗之後去邊嘅。生前佢嘅所作所為，殺人放火、奸淫擄掠嗰啲呢，唔使講噶啦，即刻去地獄啊，去做鬼啊，去做畜生。佢生前話啊，佢要做好好嘅大善人嘅話，都即刻呢，一係去天人啊，一係呢就嚟翻人間投胎做翻人噶啦。平時為人呢，有做到10善嗰啲嘅，但係與此同時又有做下10惡喎。呢啲人呢就好多嘅。咁呢啲人呢，未必死下就即刻呢就會去咗做鬼道，亦都未必即刻呢就可以投胎翻嚟做人噶噃。好睇佢自己呢個人平時所作所為。再要加上講呢，人死咗之後呢，咩去決定呢？究竟佢去邊度啊？第一就要睇佢死嗰陣時候，呢個隨重善業重定係惡業重啦。睇下係邊一樣重啦。善業重嘅咁咪即刻翻嚟做人啦，或者係上個天上嘆嘆啦，做天人啦。如果惡業重嘅咪落地獄咯，或者去咗做鬼道咯，或者去做畜生咯。隨習啦。有啲人呢，彌留之際呢，就睇下佢習慣性佢個習氣啊，佢平時為人係點樣嘅？譬如佢呢個人不嬲呢，嗔心好重嘅，脾氣好大嘅。佢對佢呢個嘅病或者對呢個死亡呢，佢一路都唔接受，因為佢不嬲個脾性都係咁樣噶，賴得呢個就賴噶啦，嬲得呢個就嬲噶啦，怨得呢個就怨噶啦。咁呢啲人就睇下啦，如果佢嘅習氣好嘅，佢嘅習性好嘅，咁都好容易帶翻佢去好嘅地方。譬如佢不嬲有啲咩事講都好，都識得念，我識念呢個南無觀世音菩薩，或者識得念南無阿彌陀佛，或者我識得禱告天主啊，諸如此類。
讓佢當時嘅正念可以啦，俾佢去咗好嘅地方都得。咁第三樣嘢係咩呢？隨念啦，隨念就係啦，你當時嘅念頭係咩？你嘅念力係咩？如果你念頭就係一路放唔低屋企隻狗，咁你就慘。或者你話哎呀，我啱啱買咗件貂皮大衣，冇機會着，真係好嘥。咁你就好容易啦，嗰個執着仲喺你屋企嗰隻狗，或者某一啲嘅物質上邊，咁好容易去咗唔好嘅地方噶噃，因為你要守住你嗰樣寶貴嘅東西啊嘛。因此決定我哋去邊嘅，未必係如我哋啲中國人有個誤會嘅就係係咪閻羅王判我哋噶咁樣？喺個時候，已是鐵圍山內有無量鬼王與閻羅天子俱詣都嚟啦。鐵圍山內所有呢個地獄處嘅無量無數咁多嘅鬼王呢，一齊啦同呢個閻羅天子，閻羅天子就係後來我哋中國人叫嘅閻羅王啊，一齊嚟到呢個忉利天啦。就介紹啦，所謂有咩鬼王呢？惡毒鬼王啊，多惡鬼王啊，大憎鬼王、白虎鬼王，一路去到後邊，如是等大鬼王，106頁啊吓，解說俾我哋聽有咩鬼王，無非係想講俾你哋聽，呢個世間係有呢一類嘅眾生們，所以大家呢就要知道。如是等大鬼王，各各與百千諸小鬼王盡居閻浮提啦。哇，原來呢啲嘅鬼王呢，個個呢都喺人間住㗎噃。做咩事啊？各有所執，各有所主，個個有自己要執行嘅任務㗎，個個有自己額頭㗎，有自己嘅上司㗎。是諸鬼王與閻羅天子成佛威神啊，及地藏菩薩摩訶薩力俱詣都嚟啊！點解要成佛威神呢？及地藏菩薩摩訶薩佢個力量先至能夠嚟到忉利天宮呢？因為你要記得呢班鬼王佢個業報係喺鐵圍山喺地獄嘅，佢個業報喺地獄，佢點可以上到天啫？呢本經係喺忉利天講噶，所以如果唔係因為佛陀一開始講經嗰陣時候，佢咪會放光嘅，由佢個威德俾呢班喺地獄嘅鬼道眾生們上到嚟聽經嘅話呢，係嚟唔到噶。咁亦都係帶咗一個問題出嚟啦。啲人成日話地藏經啦，唔好日頭讀啊，或者唔好夜晚下讀，或者唔好在家人讀啊，或者唔好讀啊。因為一讀就會有鬼嚟噶啦。你要知道，如果邊個咁樣同你講嘅話，你要問翻佢啊。地藏經第一品已經介紹咗啦。呢本經喺邊度講噶？喺忉利天宮講噶。地藏經唔係講俾鬼聽噶，地藏經係講俾邊個聽噶？本來一開始就講俾佛陀嘅媽媽聽噶，佢媽媽喺忉利天度嘆嘆韌韌腳噶。不過講開又講，咁就講埋俾我哋聽噶。地藏經係講俾人聽噶，所以唔明嘅人就係地藏經啊，講俾鬼聽嘅，講俾地獄聽嘅，或者唔好讀啊，一讀就有鬼道啦。一聽呢個人喺度胡說八道，你唔好聽講咁多嘢。呢個朋友咧唔係善知識，你淨係問佢，咁但係地藏經第一品就已經係忉利天宮噶咯，點會係喺地獄度講噶？點會係講俾地獄嘅眾生聽噶？唔係咁噶。呢度話佢可以去到忉利天宮聽，個原因就係呢班鬼佢冇呢個福德可以上到天上，佢要成佛呢個嘅威德或者庇蔭，乃至地藏菩薩嘅幫忙，佢哋先至可以去到嗰度。而呢個閻羅天子呢，喺我哋嘅一啲講關於因果嘅典籍入邊呢，都有記載嘅。呢個所謂嘅閻羅王嘅。曾經咧就有一個個案咧就係咁話嘅，啲顯出呢個閻羅天子嗰個嘅智慧啊。點樣呢？就有一個人落咗去呢個地府啦，閻羅王一打開佢本數簿，話：哇，你嗰啲數簿亂糟糟，十惡啊做足，唔得啦，唔得啦，先嚟鞭打佢一輪，罰咗佢先，再嚟判佢應該落邊個地獄。點樣打佢都好。嗰啲板或者鞭根本就落唔到佢個身，好似咧有一浸嘢保護咗佢咁樣。咁地府入邊咧，嗰啲嘅獄卒咧，嗰啲小鬼咧就走嚟報告閻羅王啦。佢話：
大王，一切嘅刑具啦，傷唔到呢個犯人嘅身啊！佢好似有一陣嘢保護緊佢嘅。佢話係咯，唔知點解啦。等我自己親自去睇睇呢個犯人先。一睇佢就話：哦，梗係啦，因為佢識得念大悲咒。你哋一打佢嗰陣時，佢就念大悲咒啦，梗係啦，任何刑具都唔可以加諸於身啦。呢度係衍生到一個問題出嚟，你識大悲咒啊點啊？你犯咗十惡，你都一樣要跌落去嘅，只不過你要好肯定，你落咗地府仲記得大悲咒咁解啫。咁啲小鬼就話啦：咁點啊？咁即係話便宜咗佢喎，佢識得大悲咒咁啊點啫？呢位閻羅天子佢就話：好簡單，快啲，趁時候未過，發翻佢上去陽間，俾佢投胎去一個地方。我知啊，大王，一定係俾佢做豬狗牛馬或者做奴隸，總之要罰佢。唔係，梗唔係啦。咁做咩啊？要佢投生一家有錢人。太過便宜佢啦！佢投生一家有錢人，不過就短命就得噶啦。點樣啊？啱啱個年齡呢係夠佢做晒十惡呢，就要佢斷命噶啦。點解啊？富貴學道難啊嘛。佢既然係投身到大富之家嘅，佢唔會接觸佛法嘅。咁然之後呢，乘着嗰個叫利欲熏心呢，佢就不斷會做十惡噶啦。跟住我哋就 cut 佢鐘。隔世之謎，佢唔再記得大悲咒啦。果然如此，嗰個人就跟住好快就，因為喺我哋人間呢個所謂嘅我哋叫好長嘅歲月入邊，喺佛嘅角度或者喺呢個地獄嘅角度，我哋而家喺人間嘅歲月係打個乞嗤好快就完噶啦。即係話我放佢翻去一陣，我而家去恰一恰，陣間呢，佢就翻落嚟噶啦，咁嘅意思。果然嗰個人就係咁啦，你就知道呢個典故無非係想講俾大家聽，呢個閻羅天子呢，嗰個智慧，佢識得判啊。咁當然亦都有講話，原來無論你識得念金剛經、大悲咒，任何一句經文一經一解，落到去地府啊，真係要判你刑嗰陣時，你口噏住呢，藉着呢個佛經嘅力量呢，都真係判你唔到喎。判你唔到，你唔使沾沾自喜，梗有方法嘅。呢個典故佢判佢翻上人間，要佢去受，唔係受咩酷刑啊，要佢生喺大富之家，但係要短命。但係嗰個短命就短命得嚟，唔係話啱啱出世就短命嗰種啊，係要佢有足夠嘅時間去為自己做下十惡嘅嘢，跟住佢就短命啦。咁呢度呢，大家參詳一下，富貴學道難係真嘅。在座嘅各位，其實你哋都好富貴嘅。個意思就係話，你哋接觸到佛法嘅三寶，你哋已經係人中嘅最富貴噶啦。物質嘅富貴、錢財嘅富貴帶唔走嘅。我哋人活在呢個世上，金錢係好重要，佢可以幫助我哋營運我哋生活上嘅需要，但係佢冇辦法買俾我哋快樂自在，冇辦法噶。越有嘅人就越貪，呢個唔係我講噶，日後有因緣，如果講無量壽經嗰陣時候係佛陀講噶，佢話末法嘅眾生越有就越貪。無田嗰陣時候就受有田，有田嗰陣時候就要受有奴僕，有奴僕俾佢使嗰陣時候佢就受奴僕唔夠。總之呢，越有嘅人就越貪，因為咁樣個人就迷失本性呢，就喺十惡嗰度呢，為自己度身訂造落地獄嘅種子，好危險嘅。唯有經過佛法嘅熏陶，讓佛法去洗滌我哋嗰個身心，個人呢諗嘅嘢呢，先至喺正路啊！有佛法嗰條軌道呢，你知道咩該做咩唔該做，係唔係真係合乎自己跟住嗰個因果嘅觀念呢？係你就好做，唔係嘅話千祈唔好做。幾多錢幾多兆億都好啦，唔划算，因為因果要嚟嗰陣時候呢，真係自己要去受噶，你就知道啦。咁所以唔好俾一啲眼前嘅蠅頭小利啦，就利欲熏心。或者俾眼前少少嘅歡愉呢，就出賣咗自己嗰個十善嘅心。因為因果要嚟嗰陣時候，其實好少人呢話我受得起啊，冇人受得起。
每一個人喺個痛苦嘅時候呢，就會知道哇，果報嚟嗰陣時候真係好難受喎。但係痛苦嚟嗰陣時候，我哋又唔好將佢一定話喂，呢個一定係惡果嚟㗎咁樣，永遠都係㗎啦。喺惡果入邊先識得知為自己咧創造好嘅因，呢個就為之人上人啦。咁好啦，翻嚟經文度先。好啦，去到嗰度，渠巍都利啦，個個都嚟到呢個都利天，嗱好有規矩㗎，在一面立啦，乖乖地企埋一面，唔會喺度嘈之巴閉。呢個時候，閻羅天子胡跪合掌白佛言啦，咁阿頭出嚟講啊，阿頭出嚟咧就跪喺度咧，就同佛陀講啦，胡跪即係單腳跪啊。佢話世尊，我等今者與諸鬼王成佛威神及地藏菩薩摩訶薩力，方得詣此都利大會啊，先至可以有能力嚟到呢個咁大嘅一個聚會入邊，亦是我等獲善利故，因此先至可以獲得利益，因為你聽佛陀金口親自宣講佛法。我今有小疑事啦，不過今日呢，聽來咁耐呢，我有少少嘅疑問。咁問世尊，唯願世尊慈悲宣說啦，唔該佛陀你同我哋解說得唔得啊？佛告閻羅天子，次如所問，唔為如說啦。是時閻羅天子瞻禮世尊及回視地藏菩薩。你話呢個佛經真係好，你睇下呢個時候閻羅天子佢問佛陀說話噶嘛，咁佛陀就話好啦，你問啦，我會為你解答嘅。閻羅天子望住世尊，跟住個眼睛又望下隔籬嗰個地藏菩薩，點解啊？有規有矩嘛，同埋佢將要問嘅問題係同地藏菩薩有關係噶嘛。呢個教我哋人間嘅人呢，講嘢呢，眼睛望人。而家廣告都有教啦，嗰隻唔知什麼奶粉廣告，話嗰個小朋友同媽媽講嘢，永遠隻眼唔望媽媽噶。嗰個專家就教人話你攞隻玩具引起佢注意先啦，然之後攞開隻玩具，等嗰個小朋友習慣個眼睛要望人，眼睛望人先有家教嘛。咩人眼睛唔望人知唔知啊？一係就賊，一係就你心中有鬼，一係就你眼睛有病。咁嗰啲唔講啊，眼睛有病嗰啲。咁所以如果眼睛唔望人嗰啲呢，我哋叫鬼鼠啊，你哋自己知啊。呢個人呢，可唔可以信呢？或者呢啲人呢，一係囂，目中無人啊嘛，叫做你哋自己知啦。睇人就要咁樣去睇，經文都教埋你啦。佢要問佛陀說話，佢仲要回視地藏菩薩，因為禮貌地藏菩薩坐咗喺佛陀隔籬噶嘛，講禮貌。佢就話啦，佢話世尊，我觀地藏菩薩喺六道中8000方便而度罪苦眾生，不辭疲倦啊！地藏菩薩啦，喺呢個六道入邊，人死咗之後唔係即刻變鬼嘅，人死咗之後呢，有三善道同三惡道，加埋就六道啦。三善道就係天上嘅天人啦、修羅啦同埋人，三惡道呢，就係地獄、餓鬼、畜生，為之三惡道。咁地藏菩薩就一直以嚟都喺呢六道度呢，用唔同嘅方法嚟接引我哋，讓我哋學好，不辭疲倦，從來都冇話休息過，亦都冇話過哎呀好難教啊，冇噶，冇投訴噶。是大菩薩有如是不可思議神通之事。既然呢位菩薩呢，佢咁大神通，藉着唔同嘅眾生，用唔同嘅方法去接引佢。但係點解呢？言諸眾生獲脫罪報，未久之間又墮惡道呢？好不容易俾佢渡到噶啦，都冇耐咁樣又跌翻落去惡道嗰度嘅。世尊，是地藏菩薩既有如是不可思議神力，云何眾生而不依止善道啊？佢話既然佢有咁好嘅不可思議嘅力量，點解啲人唔就咁就依憑住呢個善道而活啦？如果跟住落去嘅，咪永遠得到呢個叫解脫之門咯。閻羅天子佢想問嘅嘢，正係每一個道場都會見到噶啦，好簡單，小童群益會都見到噶啦。點解啊？我哋小童群益會啊，點解而家唔使點名呢？唔使攞學生證啊？因為如果真係跟個 number 去呢，已經係1000幾2000人啦。講緊4班啊，4班呢度一班坐晒都係330人啫。
如果以呢個2000人4班入邊出齊晒，坐去邊啫？叫大家咁即係咩原因呢？好簡單咁，即係自由行咯。佢嚟完又走，走完又嚟，點解啦？咁樣我覺得你悶蛋咪走啦，得你覺得阿廖一法師講嘅東西啦，你唔相應咁咪離開咯，啱嘅，理解嘅。但係唔係喎，當中好多人都會同我講話啊，我之前遇到啲問題啊，但係而家咧我遇到呢個佛法之後啦，我真係聽你話嘢啊，誦經啊，果然我而家所面對嘅問題係得到解決啦，自己識得點樣轉化自己啦。從此之後，佢嘅轉化之下，佢走埋添，唔再嚟上堂啦。佢獲得眼前嗰樣嘢，佢解決到啦，佢覺得啊，得啦，我得到嗰樣嘢啦。喺佢嘅生命入邊嗰個優先嗰個排位咧，佢就將聽經聞法咧就擺到最後啦。冇耐佢又會再出現嘅，又係有另外一啲唔知咩嘢出現噶啦。咁佢又會將聽經聞法呢樣嘢啦擺翻上前面噶，佢就係咁噶啦。佢唔會話我真係好如實地喺呢個佛法度咧，切切實實得到好處。既然係咁，我應該喺我生命入邊嗰個叫做應門，就叫做 priority list， 將佢擺喺我嘅最優先嗰一欄度啊！應該將呢個聽經聞法，照計道理應該係咁噶嘛。點解大家會甩晒嘅？呢個咪人咯？呢個就係正閻羅天子要去問佛陀嘅問題啦。咁佛陀咧點答咧吓？你哋自己讀啦。佛告閻羅天子：南閻浮提眾生，其性剛強，難調難服啊！等等先嗱。原來喺佛陀嘅眼入邊，佢睇我哋呢個南閻浮提，南閻浮提就係我哋呢個人間。其性剛強啊，好難調伏噶。講呢個道理，依頭講，佢唔同你拗啦，我哋已經叫善根噶，你知唔知啊？即係已經將就到咁噶啦，而家好似頭先我講呢個譬喻，佢真係喺佛法當中，佢切切實實能夠有呢個相應，並且喺個當中體會到佛法真係可以轉化自己呢個煩惱嘅心。但係好快啦，佢又會忘記咗噶啦。點解啊？因為佢將佢生命入邊最優先嘅東西，又被其他嘅東西啦污染啦。因為其性剛強啊，好難去調伏嘅。咁點呢？是大菩薩於8000劫頭頭救拔如是眾生，係真係要呢位大菩薩啦，逐個咁樣去度化佢哋，早令解脫啦。是罪報人乃至墮大惡趣，無論呢啲人係一啲咩嘅罪人啦、犯人啦，真係落咗去呢個大惡趣，即係落咗呢個地獄啦吓。菩薩以方便力，呢個菩薩就係指地藏菩薩啦吓，拔出根本業緣而顯悟宿世之事啦啊！呢兩句經文大家要緊記。點解地藏菩薩度我哋嘅方法，佢要係幫我哋拔出根本啊？你本來咧嗰個結嗰個習氣形成，你呢個結係咩嘢呢？要我哋自己去面對翻自己，而顯悟宿世之事就係你點樣咧能夠我覺悟啦，我知道我過去呢個過去唔一定係講緊過去生噶，係講緊我哋過去呢個我嘅錯嘅因由係喺邊度？好多時候我哋人重複又重複去犯一啲嘅過失嗰陣時候，係因為冇將嗰個根本業緣掹咗出嚟啊！我哋佛法入邊呢，佢將煩惱呢有兩個字呢去形容嘅，呢兩個字呢，結使啊！呢個結呢，佢就講話原來習慣呢就好恐怖嘅。一個習慣呢個東西呢，就好似呢一條繩，你打咗個結好耐啊，仲拉得好實添啊！經過若干年之後，若干日子之後，你解咗個結都好啦，嗰條繩都仲攣嚟攣去嘅，仲係唔可能話好似冇晒痕跡直掹掹嘅，唔得噶。更何況要解呢個結係好艱難嘅。點解咁講呢？過去經文呢就有記載過啦。佢話原來佛陀呢，有啲弟子啊，啲弟子呢證到羅漢個果位噶啦。嗱，須知道證到羅漢果位呢，佢對我哋平常嘅所講嘅
眼睛睇到，耳仔聽到，鼻哥聞到，嘴巴嘗到，身體觸碰得到嘅，無論係情慾啊、淫慾啊、物質嘅慾望啊、權位慾望啊等等，世間好多慾望，佢已經係可以甩晒噶啦，都好了不起噶啦，先至證到呢個羅漢嘅果位。咁有一日，呢個河神啦，一條河嘅河神啊，佢就走嚟同佛陀咧投訴。佢話：佛陀，你個弟子啦，你個徒弟啊，阿某某啦，每一次啦托缽嗰陣時候咧，都會由呢個地方咧行過對面嗰條村咧，就要經過條河。過河你就過河啦，佢恃住自己佢證到羅漢嘅果位，同埋恃住我哋舊底就認識噶啦，好多生好多世之前噶啦。當時我仲係人哋嘅丫鬟，係人哋嘅婢女。佢嗰啲咪口頭禪就好衰啊，就會話：小婢，將條河分開，我要過河啊！佢話嗰啲咪口氣咧，真係咧要不得啊！話佢傲慢啊！佛陀就叫個徒弟出嚟啦，問佢個弟子啦，係咪有乜事？佢話係。佢話：咁你唔好咁樣，嘴巴上點可以對人哋咁冇禮貌呢？何況做人哋嘅婢女已經係講緊兆億年前好多生你哋認識嘅時候嘅事啦。當時你就係貴族嘅婆羅門，佢就係做人哋呢個奴隸之身。但係今日你已經係證到羅漢果位，佢亦都喺修行上做咗一條河嘅河神啦，已經。你應該咧點樣對人哋啊？咁佢話：我同佢道歉咯。咁好，你快啲啦咁樣。佢話：小婢，對唔住啊，我唔係有心噶。咁呢啲弟子就笑啦，就好似你哋咁樣笑啦。咁佢話：你同人道歉就道歉啦，都叫人小婢嘅你。呢個就係嗰個結啦。成日都話講者無心，聽者有意。呢個人喺佢心目中嘅定位啊，佢定咗落嚟啊。咁另外有一個呢，佛陀嘅大弟子，因為佛陀喺某一個因緣之下就講咗呢個弟子一句說話，受到呢個不淨之食啦。咩叫不淨之食呢？佢啲大弟子個個都證到羅漢個果位啦，難免呢就會有好多人爭住咧去供養佢哋，咁樣個福報就會更加多、更加大，並且亦都喜歡咧聽到啲羅漢咧為佢哋講經說法啦。受咗不淨之食，意思就話人哋供養你嘅東西，你冇翻嚟再去分俾下邊嘅人，係咁樣講佢一次啫。呢個人嘅脾性就好倔強嘅，佢聽到之後呢，佢就話：好，我悔過嘅方法呢，就係從此之後我唔去應供啦。意思就係你邊個嚟請我食飯，我都唔去。咁啊導致到當時呢嗰個皇帝呢就好苦惱啦，因為個皇帝呢就好中意請呢位大德去接受應供，與此同時又聽佢講呢個佛法嘅。你話咁佢唔請佢弟子，可以請佛陀，佛陀邊度得閒啫？佢咁多人要去度，個個去食飯，佢咪日日就食飯，唔使去做嘢啦，咁樣係嘛？咁呢個皇帝呢就嚟求佛陀啦。佢話：佛陀，你個弟子呢，唔知點解突然間話邊個請佢都好啦，佢從此之後唔再接受應供啦。咁我哋啲在家居士喺種呢個福田上邊就少咗一個對象啦。點解呢？咁啊，你可唔可以勸下佢啊？咁樣佛陀就話：唉，佢個個性好硬頸嘅，勸唔到嘅。佢點會啊？你係佢個老師，你同佢講啦，叫佢改變主意啦。佛陀就講翻呢個人過去好耐之前嘅某一生，佢話佢嗰一生就一條蛇，係一條毒蛇嚟嘅。有一日唔知點解入咗宮，就咬到啦嗰個唔知係妃子啊，定係總之係皇中嘅一啲家眷啦。對方呢，就因為呢個嘅毒液將要氣絕身亡啦。咁全個皇宮啲人就好緊張咯。咁啊皇帝就揾晒好多啲御醫過嚟啦。點啊點啊！佢哋話：呢個係咧毒液啊，毒蛇咬嘅毒汁。佢話唯有方法佢救治佢嘅咧，就係揾翻呢條蛇出嚟，將呢個人身上嘅毒汁咧，呢個蛇自己吸翻，咁先至好。如果唔係咧，救唔到嘅。咁佢話：天下間咁多毒蛇，點知邊條啫？佢哋咧就集合咗咧，有8個咒師，就集體咧就會咁樣去落呢個咒語啦。真係咧感召到嗰條毒蛇出嚟喎。佢哋一見到條毒蛇出嚟，佢哋即刻咧喺之前預備好嘅一啲炭火咧就點着佢，就同嗰條蛇講啦。一睇呢條蛇咧就
係一條有修行好耐嘅大毒蛇嚟嘅。佢就同佢講，佢話：喂，你快啲將呢個人身上嗰啲毒液吸出嚟，如果唔係我哋咧就夾手夾腳捉咗你啦，掉你落呢堆柴火度燒死你啊！呢條蛇話：你都傻㗎，如果我將呢個人身上嘅毒液自己吸出嚟，我毒液都會毒死我自己噶嘛，我梗係唔肯啦。佢寧願自己咧投火自盡就死咗啦。呢個就係佛陀嘅大弟子，好多生好多世之前嘅當中一生。佛陀佢講呢個嘅典故出嚟，無非係想講俾大家聽嗰個結啊，你嗰個硬頸，你嗰個嘅倔強，就算你今日證到羅漢啊，嗰個些微嘅未圓滿嘅都仲在㗎，你知唔知道啊？更何況我哋嘅凡夫呢？因為呢個結使所在，會導致到我哋無論係做人嘅脾氣上，好容易啦。譬如話普遍嘅人都會常犯噶啦，先入為主啦，或者不自覺地啦，個人會有好多嘅自己習慣性嘅行為，自己唔覺噶，或者係脾氣啦用咗出嚟嘅，但係自己未必察覺得到。點解喺《金剛經》入邊會話點樣去善護念我哋嘅念頭呢？係因為你每一個想法，導致你每一句說話同埋行為，佢會成為咗，如果喺現今西方嘅行為治療嗰門科學嚟講呢，呢個就叫做連鎖嘅神經反應啦。等於講啲人話啊，我當初呢邊個人呢喺度同我求婚嘅，佢每一次去返呢個地方，佢就有一個好開心嘅情緒生起。或者邊個人喺呢度同我分手嘅，佢每經過個地方呢，佢就有一個唔開心嘅情緒生起。喂，咁冇嘢發生噶噃。用現代嘅行為治療嚟講，呢個就係叫做肌肉或者細胞嘅連鎖反應。但係喺我哋佛法入邊呢，呢個就叫結。呢個結可以使我哋俾自己製造好多嘅煩惱，或者一啲唔理性嘅行為，講咗一啲唔理性嘅說話，自己唔知嘅，自己都唔覺嘅。所以佢話每一樣嘢要行之前，要做之前，你先要睇呢個係咪十善入邊，係你先好做，唔係你千祈唔好做。咁你睇翻經文啦，係因為要將呢個根本業緣要拔出嚟，意思就係話你要知道自己嗰個習性、嗰個習氣或者犯咗嗰件事情嘅過失喺邊度。咁你能夠覺悟啦，而顯悟宿世之事啦。當你知道哦，原來我而家點解會落咗地獄呢？點解會落到鬼道呢？喺呢個鬼道世界度浮游呢？就係因為我過去咧宿世做過啲咩事，自是閻浮眾生結惡習從，旋出旋入勞師菩薩久經劫數而作度脫啦。就係因為呢啲人，當佢頭嘅少少嘅壞習慣變成咗係一個壞嘅習氣啦，甚至乎成為一個結添，咁只可以咧常常屢犯屢錯，屢錯就屢犯，就好難可以得到改過。一切嘅改要從個心嗰度改，真係苦心自問，真係話啊，呢個我錯啦。有呢個能力嘅人其實係唔多嘅。原來呢，要識得解嗰個結，或者要顯悟宿世嘅事呢，都要麻煩地藏菩薩嚟幫手啊。所以呢，下堂繼續講啊。下堂由邊度開始講啊？譬如有人迷失本家咯，迷失本家即係迷失本性喎，喺嗰度開始講喎，好嗎？好啦，咁今堂到此為止喎。阿彌陀佛。